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翻嚟我 channel。今集咧嚟到呢個珠海啊，主打呢個日月貝啊，咁啊去埋澳門嘅，睇下我哋有啲咩玩先啊。第一餐午餐呢，就係呢個打邊爐啊，嚟到呢一間叫做風騷嘅餐廳，咁啊要上2樓嘅，咁啊慢慢行啦，唔緊要嘅，咁都唔係太高嘅啫。見到咁多蠔殼，莫非呢一度係食蠔做主打？咁啊珠海呢邊呢，我自己啊比較少嚟嘅，咁所以對啲餐廳啊景點啊都有好新鮮嘅感覺啦。咁啊唔係成日嚟啊嘛。咁啊睇下環境咧，餐廳環境咧算係比較新開嘅一間嚟嘅，都周圍都好乾淨啦，都比較乾淨啦，係咪叫做光猛嘅？咁啊睇下食咩啦，有一隻雞啦，跟住咧有啲蛋餃，有啲丸啊咁樣嘅。咁啊嘢食都算 OK 嘅，咁佢有啲麵啊，蝦咧就一人有2隻啊，咁啊有啲響鈴啊，咦有鮑魚添喎，鮑魚就一人一隻都唔細隻噶啦。咁啊有隻生蠔，哇真係大隻喎，好肥美個，睇落都幾新鮮嘅，亦都係一人一隻啊。由於咧，我哋呢張台嘅哥哥姐姐都算係 OK 啊，唔係好搶食啊。咁啊，大家都分配好一人一隻咁啊，都唔錯喎。啲蠔唔腥喎，對我嚟講大大隻，好好食啊。咁啊，跟住餐廳仲有啲甜品啦，有啲葡撻啦，有一啲嘅馬拉糕啦，仲有少少嘅生果。呢一餐咧都算唔錯，即雖然我自己咧就麻麻啦對打邊爐，不過都叫做唔錯啦。跟住呢，我哋出發去第一個景點啊！嚟到呢一個呢，好彩我琴日呢就見到啲導遊呢分享呢一度嘅圖片呢，非常之人頭啊多，好多人。咁好似我哋今日星期日啦，嚟到呢個圓明新苑啊，咁就唔係特別多人啊 OK 喎，可以睇下啲咩，睇下先。話說咧，喺呢個公園入邊咧，就分開咗幾個區域啦。咁啊，有啲宮廷 feel 嘅區域啦，亦都咧有一啲係比較西式風啲嘅一啲嘅區域啦。咁啊，跟住之後咧，戶外咧亦都會有一啲比較得意嘅一啲嘅建築物啊，愛嚟打卡影相咧係非常之 OK 嘅。咁呢一條路咧就有少少醫學嘅故事可以睇下啦，咁樣雖然有好多人物咧，我自己係唔係好識，因為我對歷史咧係冇乜興趣嘅，咁啊叫睇下啦。但係我自己又中意睇風景嘅，咁啊沿途咧就行入去，行到中段嘅位置啦，咁啊有少少呢啲嘅梯級啊，上上落落啊咁樣嘅，但係都係一條直路，就冇分岔路，都容易行嘅。咁啊睇下啲山啊、水啊、石啊咁樣嘅啫。喺呢度呢，就係放1個鐘頭啦，咁啊時間呢，確實係唔多啊。如果要行晒呢，睇嚟都係要分為下一次啦。咁啊嚟到呢度都係中段嘅啫，我哋就沿路行翻去啦。咁啊都叫影下相啦。嚟到呢個灣仔區呢，就係去一間自由購買嘅一間嘅土產店啦。咁啊，亦都呢有好多打卡嘅地方啊，咁樣都叫做有嘢睇，有一個景點都算係叫做唔錯噶啦，影相都幾靚噶呢度。咁啊，有一啲經過咗一啲嘅五光十色嘅地方啦，都幾得意，幾現代化嘅呢度就。啱啱咧感覺上去完嗰個宮廷，又翻到嚟啲咁現實嘅地方，就好似穿越咗呢個時空咁啊，都叫做唔錯啊！呢一間嘢咧就叫做澳百伴啊，睇嚟咧都係一啲團體會必經嘅一個地方啊。咁佢入邊咧係賣一啲涼果啊，呢啲茶葉啊、杏仁餅啊、蛋卷啊呢啲咁嘅手信嘅，中意咧就可以買。上到車啦，點解有嘢派嘅？咁啊導遊哥哥咧就好有心啊！佢咧因為琴日咧就係呢個300婦女節啦，咁咧佢就送俾我哋每一個女團友咧就1人1份嘅小禮物，幾有心喎，都幾開心㗎。下一站呢，就嚟到呢個珠海漁女啊，大
但係呢，我實在唔想太過逼啦，咁我就喺遠眺啦，落咗地下之後呢，我就喺遠處度影下相，欣賞下呢啲風景啦。跟住再下一站2個大貝殼就嚟到呢個日月貝啊，比較主打。咁佢係一個商業化啲嘅商場，四圍咧都係有手信啦。咁我都係行下呢一度 OK。咁食個小食為主啦。跟住咧翻到去咧夜晚嗰餐啊，嚟到呢一個叫做李錦記嘅餐廳啊，隻雞唔錯喎，個湯咧就有少少清嘅，咁勝在佢夠熱啦，咁都叫做 OK 啦。跟住有啲魚啊，呢個嘅生炒骨啊，呢一個嘅辣辣地嘅牛筍絲，跟住之後肉餅啦，呢個蝦咧大頭蝦嚟嘅，都 OK， 一人又起碼有一隻。咁肉餅就一般咯，我覺得都唔知點解整得麻麻地。咁其他餸菜咧都係比較一般嘅。咁有啲客家 feel 啦。咁睇下個風景，跟住咧已經係入夜啦。我哋就翻我哋今晚嘅酒店。嚟到今晚嘅酒店，個大堂有啲細啊，咁有啲公寓式啊，睇下個廁所都 OK 乾淨，幾靚噶啦。今晚我哋3人一間房啊，好在張床咧夠晒大啊，拉埋一齊咧變成一張特大嘅床，咁樣都唔係細噶啦。哎呀，佢2個阻住咗我。跟住之後咧就繼續睇下出邊啦。咁佢又冇閂窗嘅，咁但好在咧佢就唔係十分之熱啊。咁樣我覺得 OK 啊。咁都算係一間比較新嘅酒店嚟嘅，叫做精緻酒店啊。咁佢都算貼心噶啦，今次做得幾好啦，呢個導遊。咁我哋3人同房咧，佢就提早叫酒店咧幫我哋準備咗每樣嘢都係3份啊。咁都算係貼心噶啦。我覺得有啲唔係個個導遊咧都會有注意到呢一樣嘢咁樣，所以佢哋都算係唔錯，俾個好評佢哋。咁嚟到早餐咧算係多嘢食噶啦，即係以我一間類似賓館或者係一啲比較冇咁平啦，準3星啦，佢就叫做咁。但係你話食物嘅選擇呢，已經係叫做多啦，唔好咁高要求。咁今日晏晝呢，就係自由過澳門嘅，佢會車我哋去到呢個嘅關口啦，然後呢，我哋自己過關啦。咁嚟到呢一個關口呢，大概係11點。咁3點鐘再集合啦。不過呢，今日我哋就決定唔去澳門啦，因為我哋怕太趕啦。咁嚟到呢個飲茶自費嘅，睇下我食咩啊？有呢個小籠包啊，其實呢一邊呢，有啲叫做灌湯包嘅，咁所以嗌外賣嘅時候呢，如果你想食呢一種嘅小籠包，就要叫佢做灌湯包啦。跟住呢，亦都有呢一個嘅鯪魚球啦。呢一個豬腳薑我就覺得一般啦，所以麻麻地啦呢個。呢一個蝦卷啊，叫做春卷啊，咁有成隻蝦喺度，佢呢個粉漿都唔係幾厚，炸得幾好食，仲要係熱辣辣。咁嗌咗個甜品啦，咁佢好多嘢呢都係11點後先有嘅。咁再嗌埋一個明爐燒鵝啦，不過佢冇熱住嘅。跟住嗌咗呢個綠豆呢個嘅蓮藕湯啊，都唔錯喎。咁食完之後呢，行下呢個嘅地下街啦。咁嚟到呢間嘅網紅麵包鋪啊，咁我哋都唔好執輸啦，買翻嚟試下，睇下係咪真係人哋講到咁好食。咁算係鬆軟嘅，算係好食嘅，唔錯嘅。呢一個幾特別嘅，呢個叫雪山包。咁佢我都係睇小紅書見到嘅啫。咁都叫做 OK 啦，叫做試下唔錯啦，都會有下一次嘅。咁條片呢就到呢度完啦。咁如果中意條片呢，記得俾個 like 訂閱我啦，免費嘅。咁跟住呢，撳埋隔離個鐘仔啦，仲有可以分享俾你去玩去食嘅朋友仔一齊睇啦。我哋下個禮拜再返嚟見，拜拜。